咧就會同大家嚟化呢個全妝，就用一個牌子，就係呢個 Lavera 嘅牌子啦。咁如果大家喺香港中意留意 natural organic 牌子咧，應該會對呢個牌子唔陌生嘅，因為佢其實喺某某連鎖嘅日用品店咧，其實佢係有上架嘅。咁啦，咁就係呢個牌子啦。咁呢個係佢哋嘅 skin care，大家應該都會知道㗎啦。呢個叫 Lavera 嘅牌子啦，但係佢哋彩妝咧就唔係每一個銷售店咧有得賣嘅。咁佢哋嘅彩妝咧就主要係喺 Eon Body 先有得賣嘅，同埋上網 order 啦。咁我今次咧就 order 咗一 lot 好多佢哋嘅化妝品啦。咁我今日呢個妝咧全部都係用佢哋嘅化妝品咧去化嘅。咁啦，咁我會係on camera 用俾大家睇之餘咧，化完晒成個妝咧，就會同大家 go through 下邊啲我覺得大家值得留意下，邊啲我覺得大家唔使考慮使用嘅。咁啦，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牌子嘅化妝品有興趣嘅話咧，咁記得要睇落去啦。開始之前咧，如果大家係新嚟到我 channel 嘅話咧，歡迎大家，我個名叫 Bobby。咁我個 channel 咧係關於 natural organic beauty 為主嘅，亦都關於一啲 wellness 嘅題材啦，即係例如食嘢啊、一啲食譜嘅分享啊、做運動啊，又或者係環保嘅題材咧，都有涉及到嘅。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類型嘅影片咧，咁就記得去我 channel 度睇下其他嘅 playlist 啦。好啦，我哋而家開始化妝啦。我已經就 moisturize 咗我塊面啦。咁咧，首先咧我哋會試佢呢一支 Nude Effect 嘅 Makeup Fluid。咁我哋噴兩噴試下先。哇！原來一噴都好多。感覺上咧都幾流質嘅，咁我哋就試下試上面啊 ，zoom in 俾大家睇嘅個顏色就好似都適合我啊嚇，同埋都幾水劑喎感覺都。搽咗先睇下個效果，試下用最原始嘅手法上咗先啦，咁我就揾手上。嗰個質地都算係幾易推，但係咧要快手少少，我覺得推嗰陣時，因為佢咧都乾得幾快，但係就唔會話棘咗喺度咁樣咯。你見到我嗰個暗瘡疤咧都仲喺度，咁都係一個 light coverage 嘅，但係嗰個質地咧個感覺都幾輕盈，佢有少少潤澤啦。我唔覺得係黏嘅呢個，但係潤嘅。嗱，其實咧如果喺我手上面咧，你見到好似紅啲啲。我又唔覺得話好紅喎，其實都少少啦，紅啲啲啦。我噴多一下，都幾流質。咁我試下用個濕嘅 pot 上啦，呢次，因為其實想重點印一印喺嗰啲比較大嘅瑕疵位度。佢個 coverage 幾好喎，即係你見到好隱約地仲有少少啦，但係我就覺得。一個 light to medium coverage， 但係都幾舒服成個感覺。整體嚟講咧，我覺得佢好似黑咗少少啦。好啦，過咗幾分鐘啦，咁其實咧我就冇覺得佢會再深色啲嘅，但係咧佢係比我啱啱搽上去嘅時候深色一啲啲嘅。咁咧其實佢都 buildable 嘅，但係我覺得就都唔會話太高啊，個 coverage 都係 medium 嘅啫。咁啦，其實都算幾好幾舒服喎，感覺上。再買咗佢哋嘅遮瑕膏嘅 Cover Stick， 咁佢係一個 stick form 嘅一個遮瑕膏啦。咁咧呢隻顏色咧應該都係俾我用嚟遮下啲黑眼圈咧，應該比較好啦。咁我就直接上啦。咁佢都不至於好硬。我要遮咗我嗰兩個淚溝位，再試下睇下遮唔遮到我呢個暗瘡印先。咁上下，其實我其他嗰啲我都唔係好介意。咁我攞翻個 concealer brush 啦，就推翻開呢度嘅遮瑕膏先。佢咧呢個係比較乾身少少嘅 formula 啦，粉底，但係佢咧都唔會話太黏太絕。一邊遮完啦，其實都 OK 喎，我覺得係啦。
個 under eye 嘅黑眼圈就大致上係咁啦。好啦，跟住就係到佢哋嘅 powder。咁呢個顏色咧就係 Ivory 01，我會成塊面上啦應該，但其實個粉底咧就唔算好堅密嘅，我覺得個質地上咗我嘅呢邊面，俾大家有個對照啦。佢哋全部咧都有一個好 signature 嘅佢哋嘅所有，其實佢哋啲 skin care 都係有個好特別嘅味道。淨係佢哋嘅產品先係咁，全部都係一樣味嘅，仲要係佢都唔會話太鬆散啊！我覺得個粉咁其實咧，你見到都唔算有好好嘅 coverage 啦，但係佢用嚟做定妝啊嗰啲咧係幾好，同埋佢都撳低咗嗰個整體靚嗰個感覺。你見到我呢邊啲靚，但係呢邊咧好啲嘅喎，冇咁靚嘅。感覺好薄咯，跟住啦就有佢哋嘅呢支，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 Charming Rose，咁我就揾我個細數上，哇 ，seems like 都幾 pigment 啊，輕手啲啊，呢個真係要。見到個光啊，可以當埋 highlight 我覺得呢個，你睇下，係啊，哇哦，好光啊！跟住就到眉筆啦，咁咧就係淺色啲咧，就係 blonde， 上面嗰隻深色啲嘅就係 brown。上面01，下面02號色。咁其實咧，我都係用呢隻噶啦，應該，因為我頭髮都比較深色。佢都帶啲紅紅地啊，真係啦。但係佢咧就冇就跟埋呢個眉刷，所以大家揾翻自己嘅眉刷。咁我而家咧就擦翻鬆少少啲顏色先。大致上係咁啦，咁但係我修飾翻我嗰個眉頭先，因為見你我擦下咧，擦到出咗少少界咁啦，咁就攞翻頭先嗰個遮瑕膏啦。其實遮瑕膏嗰個鎖其實應該仲剩翻少少，我藥啦喺前面就 blend 翻走啲顏色。佢咧偏向紅少少，可能我頭髮都勉強可以啦，我覺得，但係偏紅一啲、偏光一啲嘅，咁大家留意翻啦。好，咁我畫埋呢邊先。其實我好耐之前我都買咗佢哋呢啲嘅 brow gel， 咁但係佢係冇乜色嘅，同埋佢唔可以通到嗰個色點，基本上係當佢普通 brow gel 咁用，嗱 clear brow gel 咁用。咁你上咗即係當少少定住佢咁樣嘅，佢都係冇乜色嘅，見我掃上去冇乜分別。但係佢就會 set 咗喺上面啦，見我搽咗㗎啦已經，但係都好似冇乜分別咁樣。就係咁啦，好啦，跟住咧就到我中意嘅地方啦，佢哋啲眼影。咁我一次過咧其實買咗4隻顏色㗎，咁啦，一隻係 bronze 嘅啡色啦，有呢度係隻 taupe 嘅顏色啦，灰褐色 royal blue 嘅顏色啦，同埋一隻 champagne gold 嘅。咁其實全部咧都係有閃粉嘅。哦，其實 swatch 咗咧，大家好似呢隻咧，直情係
日睇唔到咁樣。係咯，佢哋全部 source 出嚟咧，都好似冇喺個 pan 嗰度咁顯色，唔算好 pigmented 啦。大家可以睇翻。希望我哋而家會有一個紅唇咁嘅時候，我就會用翻啲生日色啦，都偏向比較 warm tone soft 一啲嘅，咁我就用呢幾隻色。不過呢隻色仲淺過呢隻色，我用呢隻色嚟成個眼窩搽晒先。好啦，畫咗無數咁多下咧，其實都可以啦，叫。但係真係要狠狠地用勁啲，即係唔使俾面我大啲，但係啲即係毫不留情地係咁轉圈。就咁啦，盡咗力㗎啦，已經都唔會話好誇張，因為佢唔係好 pigmented 啊，所有嘅眼影。好，之後咧就到 eyeliner，咁我就淨係買到啡色啫，啡色。佢係一個 felt tip 嚟嘅，就唔係一個 brush tip。佢好似都乾得幾快下。我就覺得咧，唔算我用過最易畫啦，但佢乾得幾快嘅。同埋呢個啡色咧睇落好疏好自然，我成個 warm tone 嘅眼妝其實都幾夾。畫埋呢啲眼啦。就到 mascara 啦 ，mascara 咧呢度有 intense volumizing mascara， 哇，超大個數頭喎，勁大個數頭喎。首先我要夾咗我個眼睫毛先，哇！我嚟上睫毛膏啦，希望會 hold 到我個 curl 啊嚇。感覺上咧就唔係好 volumizing， 但係definition 有喺度嘅，但係都係 natural， 就唔係好 intense 嘅 volumizing 咯。同埋咧，我嘅眼睫毛耷咗，耷咗落嚟啦，見唔見到啊？係咯。基本上咧，我覺得都根分明嘅搽出嚟嗰個，因為我都幾中意嗰個數頭，但係個 formula 咧就唔算好 volumizing 咯。我覺得個 definition 有啊，個 separation 都幾靚嘅。咁但係咧就對我嚟講都有啲突兀。眼妝基本上完成晒，咁之後咧就到嘴唇啦 ，soft lip liner。咁我買咗佢哋兩隻色，3號色係 red 啦，plum 係4號色。呢一隻就係紅色 ，plum 咧就係個紫紅色。除此之外咧，我都仲買咗佢嘅一支唇膏嘅 Wild Cherry， 佢哋呢一隻顏色。咁其實應該會同 red 嗰支嘅 lip liner 比較近似啊，所以我都係用嗰個紅色嗰個 lip liner line 咗我嗰個嘴先。
紅色都幾靚。好啦，咁我哋嚟上埋個唇膏啦。稍唇膏係比個 lip liner 深色少少嘅，咁我哋就揾翻遮瑕膏啦，入啦，你翻嗰個唇線先。好啦，咁我今日呢個妝咧，就成個妝咧都係用 Lavera 嘅彩妝咧就完成咗啦。好啦，妝就化完啦，咁不如同大家講咗啲我覺得 OK 嘅、推介嘅，大家可以用嘅。咁啦，咁首先咧，其實我覺得個底妝係幾好啊，我中意嗰個效果。其實而家我咧就咁驟眼睇嘅鏡咧，我都覺得個妝有少少偏紅，但係佢又唔至於好誇張咯。咁我都 OK 啊，喺 on camera 睇我唔覺得好勁嘅。咁我如果睇鏡真人咧係有啲紅咗少少，咁但係咧我幾中意嗰個 finishing 嗰個效果，因為佢都係比較流質啦，好薄啦，搽上去又會幾易推啦。咁我 recommend 大家都係用翻 pop 去上咧，就會比較容易啲達至呢個均勻嘅效果。因為如果佢唔令即刻推咧，佢有機會會乾得好快咁啦。咁我其實都幾中意嗰個質感啊，出嚟嗰個質感，但係顏色上面大家就要考量下啦。咁我而家用緊嘅顏色號咧就係 Ivory Nude 02號色嘅，咁我都覺得有 tiny bit 嘅紅一啲啲啦。咁但係我覺得 OK 嘅，都 carry 到嘅本身。咁我都用到嘅，咁但係我喜歡嘅嗰個質感，我覺得係都幾靚嘅。咁啦，呢個 OK。係啦，咁另外咧，我都幾喜歡個胭脂，雖然咧佢就都比較有啲光澤感嘅胭脂，但係我覺得幾靚喎呢個。即係如果大家係中意嗰啲有少少令偏向，即係好似個 natural glow 嘅一個胭脂嘅話咧，我覺得呢個色係幾靚嘅，即係嗰個頭先我上 camera on camera 用嘅呢個叫 Charming Rose 嘅呢個 blush 咧，佢帶少少光感嘅，其實都幾靚我覺得。係啦，好健康啊個感覺，咁樣啦。另外咧就係佢哋嘅 eyeliner 啦，其實都 OK 喎。雖則佢唔係 brush tip 啦，佢畫咧就唔算好容易畫，但係佢乾得好快之餘都應該幾 long wearing， 我有個預感係啦。咁如果大家想聽翻我講個別產品嘅一啲用落咗，即係到可能今晚會有啲咩狀況啊 update 嘅話咧，咁你就喺留言嗰度問我啦。我覺得呢個 eyeliner 都係比想象中好嘅，係啦。雖然畫筆先係唔算好易畫啦，即係冇我哋平時用開 brush tip 嗰啲咁易畫，佢係一個 felt tip 嘅 liner 啦。但係我覺得 OK 喎，係啦。其他嗰啲咧就一般般啦，特別雷嘅咧我就覺得 brow gel 同埋 shadow， 大家真係唔使考慮，我覺得唔需要買，唔需要特登買咯。我覺得出邊有更加好嘅牌子咧，可以俾到更加好嘅 performance 俾你嘅，就係咁咯。好啦，以上就係我今日呢個全妝 Lavera Make Up 嘅一個彙報啦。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個影片嘅話咧，記得要俾個 like 我啦，仲要去埋我 channel 撳 subscribe 啦。唔記得撳埋 subscribe button 旁邊有一個鐘仔嘅，你撳著佢嘅話咧，下次我有撈新片咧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噶啦。仲有啲咩彩妝想我試、想我拍 review 嘅話咧，咁啊記得喺呢個 video 下面留言講我知啦。咁今日嘅分享差唔多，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週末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